Hello，大家好，歡迎你哋翻嚟我 Chris 嘅新 channel 身心靈教室。今日咧，我哋一樣要請伏羲大帝咧，去為我哋咧做一個占卜同埋預示，同時保護住咧我呢一個嘅片咧安全同埋順利咁樣進行。今日我哋嘅主題咧就係關於6月芒種，關於你嘅夏日豐收嘅預言。喺對上嘅一個月咧。就係叫做辛子月。其實咧，辛子月咧喺忌用啦同埋喜用方面咧係好明顯嘅。尤其是喺我哋個人身上，喺我哋個人嘅狀態身上咧係特別明顯嘅。有啲人咧情緒會特別大嘅轉變啦，有啲人咧又會感覺到好好嘅運啦，例如好似時來運轉嘅感覺啦。有人咧推進得佢嘅事業咧好順利，好好。有人咧就反而情緒崩潰。呢一啲咧就係叫做氣運嘅力量啊！正所謂咧氣令神機就係咁解啦。咁所以咧，如果特別咧係忌火土嘅朋友咧，可能咧佢之前係真係會特別辛苦嘅。唯有嘅方法咧，即係而家喺呢個社會或者環境影響住嘅情況下咧，我哋能夠可以做啲咩咧？就係去更改你自己嘅手提號碼。因為手提號碼就係代表住我哋嘅人生嘅劇本，佢亦都咧係掌握住咧我哋個人咧佔超過70%嘅運勢嘅，即係就算你嘅名、你嘅相、你嘅風水都唔夠你嘅手提號碼咁犀利。至於點樣去更改你嘅手提號碼咧？咁你就要上我嘅課程啦，就係伏羲大帝易經數字能量學。咁咧裡面咧就會詳細咧去教你哋點樣可以改到一個咧最適合你或者最適合你嘅朋友、家人運勢嘅一個方法，一個嘅學問嚟嘅。但係都唔緊要，我哋今日咧嚟呢一個嘅占卜同埋預示咧。就係咧，特別係 for 我哋而家嚟緊嘅呢個月。今日咧，我錄呢條片咧，就喺芒種嘅呢個時分去錄呢條片嘅，用最好嘅能量去得到最好嘅預示同埋結果俾你哋。嚟緊呢個月咧，我哋就叫做咧壬午月啊。即係呢一個時間咧，其實咧就係我哋去獲得豐盛，即係之前種下啲乜嘢嘅因，種下啲乜嘢嘅種子，而家就係攞我哋嘅收穫嘅一段時間嚟㗎啦。我亦都感覺到咧，今日嘅呢條片咧，將會係有即係好好嘅能量，好好嘅結果咧，會俾到你哋嘅。但係咧，我哋都要冷靜去開始今日嘅呢條片，因為咧，我希望可以俾到一個最準確同埋咧係最全面嘅一個預示，一個嘅占卜俾你哋。多謝伏羲大帝。咁你哋咧一齊咧去連結我呢段片嘅能量，我個牌嘅能量。點樣可以加強呢個好運嘅連結咧？就係去 like 呢條片，同埋咧 share 呢條片咧，去俾你身邊你中意嘅朋友、家人去睇，一齊去分享呢個喜悅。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功德，同時間咧係真係可以連接到呢一股好運嘅力量嘅。因為你諗下，當你睇條片，你聽完啦，你覺得好 high 啦，或者點樣都好啦，你都冇真真正正去參與，你只係撳入咗去睇，你係去觀看，你係第三者。但係當你 like 咗呢條片 share 嘅時候，你就係參與者。呢個先係個原因，而唔係為咗你哋個 like。好啦，而家我哋正式開始。我今日咧會抽3組啦，會喺唔同嘅呢度牌咧裏面去抽3組嘅。我就洗一洗牌先。好啦，我就揀呢一塊啦，呢一張，呢一個就做第2組，然後就第3組咯。Ready 啦。好啦，咁我哋開始啦。首先咧，我哋先嚟第一組嘅朋友，我將2、3組咧擺去上面先。OK， 好啦，睇下咯。我哋抽，我諗4、5張牌去解啦。
呢一組嘅朋友呢，你哋喺呢一個嘅芒種之後，即係由你哋睇呢條片開始呢，其實就已經做得㗎啦。你哋俾心機捱多一陣，捱多一陣嘅意思係咩啊？意思係有可能一個禮拜左右嘅時間，我睇到你哋將會呢有返動力，會行動返，同埋呢你哋嘅投資運呢係好好。你哋如果喺呢一個禮拜之後有任何投資機會嘅，請你哋好好把握，因為你哋最後係會得到財富，係一個唔錯嘅財富嚟嘅。好，再嚟呢一個嘅財富呢，甚至呢係可以，如果你係打工嘅，係可以幫到你呢事業更上一層樓嘅。呢個財富你會運用翻落嚟嘅事業度嘅，而呢一個嘅事業呢，呢一個嘅事業呢，係需要呢你有高度嘅智慧同埋靈感嘅。有可能睇呢一組嘅朋友呢，你係從事一啲呢關於 arts 嘅嘢啦，關於 creative 嘅嘢啦。有可能你係一個 artist 啦，有可能你係一個做廣告公司嘅人啦。關於靈感啦 ，musicians 啦，有可能係 artist 啦。或者同我同行啦，嚟多張，然後呢，你係會得到呢源源不絕嘅一啲粉絲，有可能你係同我同一個行業添啦，例如就係你係一個 YouTuber 啦，你會拍片㗎啦，你係一個主播啦，你會得到更多嘅源源不絕嘅粉絲呢，過到嚟你嘅 channel， 過到嚟你嘅生命呢，去支持你，去幫助你嘅，咁係好嘅一個能量同埋信息嚟嘅。如果你唔係做即係主播嘅話咧，代表住咧你嘅事業咧係會請到好多嘅下屬，請到好多咧係 under 你嘅人，可能你要請員工，可能你最近要請人。咁你會請到好多，你會嗰啲叫咩啊？一呼百應啊！即係只要你開聲咧，就一定有人幫到你手呢一種。我再睇一睇你哋呢度，仲有啲乜嘢嘅好，即係嚟緊呢一個嘅新聞可以俾到佢哋啊？我抽到2張卡啦。好啦，首先咧就係你哋咧。有咗呢一啲嘅人幫你哋啦，即係頭先我講嘅，有可能係你嘅粉絲，有可能係你嘅下屬啦，亦都咧同時間咧會越嚟越多人欣賞你，你會充滿住魅力啊，越嚟越多人喜歡你，你嘅魅力你會增強，你嘅魅力會增強先啦，然後咧你仲會點咧？你仲會要小心一樣嘢嚇，呢個係即係小心啲嘅，就係咧，你哋有可能咧而家係特別追求感情嘅一個派入嚟嘅，即係好想拍拖或者好想有情感嘅寄託嘅一班朋友。你哋呢個嘅夏季咧要小心嘅嘢咧，就係你哋唔好咁衝動啦，即係尤其是喺交友方面啦，因為睇到你哋咧有一啲偏桃花，有一啲一夜情發生嘅。咁我唔覺得呢一個係即係對於任何人嚟講係差定係好，因為好定差喺呢個時代已經唔係好似以前咁樣去睇啦。咁但係我只能夠同你哋講嘅就係你哋要注意安全啦，注意健康啦，注意你哋自己本身有可能有嘅關係前提下咧去做咧，咁我覺得都冇乜特別大嘅問題嘅。咁但係自己記住就可以啦。係啊，即係收穫好好喎。你本身又有錢啦，又有粉絲啦，然後又有即係情感上嘅寄託又有啦。即係當然呢個情感上嘅寄託唔會係嗰啲正姻緣嚟㗎啦。好坦白講，未必係拍到拖，但係一定會有
一夜情咯，甚至嗰一夜情未必你哋諗一定要係發生關係先叫一夜情噶嘛，可能係你嗰晚識到大家好好傾呢一種都叫做一夜情嘅，會有呢一啲嘅情況出現咯。咁你哋嘅煩惱啦，你哋而家諗嘢其實睇到咧係諗得好多啊，即係好多嘢諗啊，乜都諗，又諗錢，又諗感情，係唔諗健康啫？呢組好搞笑啊！唔係都有諗健康嘅。係啊，都有諗健康嘅，即係咩都諗啦。咁然後見到你哋嘅嘢咧，當有晒呢啲嘢嘅時候咧，你哋會越嚟越少，越嚟越少煩惱，越嚟越少嘢諗。咁個腦筋就會清靜好多，會平靜好多。成個夏季咧都係有好好嘅事等緊你，所以一定要把握呢個機會，然後去連接呢條片嘅能量，去 like 呢條片嘅能量，收呢啲好運，同埋 share 呢條片俾你愛嘅或者你中意嘅朋友、家人身上，好冇？咁多謝晒第一個 pile 嘅朋友。但係雖然我講到咁好啊嚇，如果你電話裡面咧有853或者358咧，都係唔可以有嘅，一定要改，因為係代表住咧你個脾胃啦，代表住咧你個精神啦，你嘅情緒咧係會特別差，甚至好容易會有抑鬱症出現嘅。咁所以對健康啦，對身心都係非常之差嘅號碼嚟嘅，好冇？咁如果有興趣就上我呢一個嘅課程啦。好啦，而家咧我哋就去第二個 pile 啦。好，第二個 pile 我一樣啦，我都會揀。今次我就想攞晒出嚟先。係啦 ，OK， 好，睇下點先。睇咩玩法先？呢一個 pile 嘅朋友，呢一組嘅朋友咧，係咪大脾氣啲啊？有可能喺呢段時間啦，亦都有可能咧入咗夏天之後咧，你哋脾氣特別大咗啊！個人火氣重咗好多嘅一班人嚟嘅。你哋真係嗱，你諗下，你哋之前咧，或者而家啦呢段時間啦，火氣重咗啦，講嘢得罪人，然後咧令到咧你自己都感覺到咧有啲人咧係你得罪咗，然後佢哋咧唔係咁鍾意你，你 feel 到有呢一樣嘢，甚至係已經即係離開咗你，同你鬧咗交嘅人出現咗嚇，即係你自己呢段時間有冇經歷咧？咁呢個就係你哋即係之前嘅一個結果啦，即係之前攞到嘅一樣嘢啦。喺呢個夏天嘅時候，我幫你睇一睇先。首先咧，你哋好。首先咧，關於你哋嘅呢一個脾氣嘅問題、衝動嘅問題，同埋一個火爆嘅問題，睇一睇你哋呢個夏天咧會有啲乜嘢嘅轉變先，或者可以得到啲乜嘢嘢嘅好轉先。好。OK 啦，得啦 ，OK， 冇事，放心，絕對有好轉，絕對有好轉。只要你管得住自己把口就得啦。好難係嘛？脾氣咧大啦，得罪人啦，最後冇朋友或者失去咗嗰個人。你哋咧最緊要管住自己把口，管到你把口咧，要靠乜嘢嘢去管？要靠你個情商、你個 EQ 去管。呢個係第一點。第二點嘅就係要靠你嘅智慧、你嘅聰明才智去管好你把口，知道有啲咩唔應該講，唔好俾自己衝動起嚟。然後咧，你哋嘅情緒咧會變得越嚟越好。之前嬲嘅，之前或者情緒唔穩定嘅問題咧，會由呢度嘅即係高級啦，變到落去咧最低級。
咁即係見到咧，你個思緒咧會越嚟越清醒嘅。最緊要係咩啊？管好個嘴，同埋用 EQ，用你嘅頭腦、智慧、聰明去克服呢一樣嘢先。如果唔係咧，就會好容易出現到即係鬧交，或者令到本身想幫你嘅貴人咧離開你嘅生命，咁係唔好嘅一樣嘢嚟嘅。O 唔 OK？呢個首先係你要第一點做嘅嘢，然後我再幫你睇下關於咧你哋呢一個嘅即係貴人方面。如果你哋可以做到頭先我講嘅，擁有智慧、頭腦同埋 EQ 咧，去控制嘅時候，你呢個貴人將會帶到俾你乜嘢嘢咧？你呢個貴人咧，首先你哋有冇同你哋應該上我 pile 呢個 pile 應該係上我堂嘅朋友嚟嘅，因為咧高維嘅信息好強啦，就係代表住你有可能係同神明已經合作緊啦，或者你同你嘅祖先嘅 connection 好大啦，甚至等等嘅存在咧，去合作緊嘅朋友嚟嘅。佢哋咧對你係好鍾意嘅，好幫你哋嘅。只要你搞得掂你頭先自己把口，你把口乖乖地，佢哋就會無條件咁幫你，係即係捨命陪君子嗰種幫啊嚇！我再睇一睇先，真係你哋一定要，你睇下佢直情係話俾你聽，你哋只要有同頭先嗰個牌係一樣嘅解法，係咪好神奇啊？即係頭先咧。我哋呢度啊，呢個嘅解法啊，同呢個係一樣嘅。我洗咗牌嘅，見唔見到6161啊？係嘛？呢個619617嘅意思係咩啊？呢個17其實係代表住咧，你哋啱啱開局嘅646啊，即係講緊你哋嘅口才啊，你哋嘅口啊講嘅説話，你哋只要用 EQ，你哋就會講到好嘅説話，佢亦都會幫你哋。你哋唔識嘅，你哋可以問佢，但係你哋一定要有禮貌。去請教佢哋，咁就一定會好。咁我想知道，當佢咁樣好嘅時候咧，佢嘅貴人仲可以實質帶到啲乜嘢嘢俾佢哋啊？唉，犀利啦！你睇下，當你哋講到呢一樣嘢嘅時候，只要你講少少嘅説話啫，已經氹到人哋好開心啦，已經係俾緊源源不絕嘅錢你啊，俾緊源源不絕嘅錢你，仲要係明明嗰樣嘢可能係錢之外，可能係開心。明明嗰樣嘢咧，可能咧係即係點講咧？譬如你一間公司裏面，你同你嘅同事係同一個 post 嘅，只要你頭先我講，你做得到，你用你嘅 EQ 管好你自己個嘴。用你嘅頭腦去管好你自己個嘴講嘅説話。首先，你嘅指導靈、你嘅高維、你嘅祖先合作嘅存在等等，佢哋會無條件咁幫你、幫助你。然後你哋將會咧用到好好嘅口才去同呢一啲嘅貴人去講嘢説話。你哋講嘢嘅時候，仲要係點啊？用少少嘅智慧，例如我返工嘅時候買多咗個包。買多咗個咖啡俾你嘅上司，佢就俾你無限嘅機會，甚至係幫你去晉升，然後俾錢你使，帶挈你。而佢咁樣做係因為佢感情用事去咁樣做。佢自己過後可能到咗秋天，佢就會覺得自己咦，點解我當時咁蠢嘅？所以一定要好好把握呢一個夏天嘅能量。管好自己，管好個頭腦，利用個頭腦講最好嘅説話，俾你嘅貴人得到源源不絕嘅唔錯，亦都甚至係即係其實係好好添啊！因為好大嘅財富，好大嘅財富，好好地收咗佢，一定要 like 我呢條片去接收呢一股嘅能量。你哋想唔想要呢一個嘅財富啊？想嘅話就一定要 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片俾你嘅親愛或者你中意嘅朋友、家人，知唔知？嗱，雖然咧頭先咧我哋咁樣睇，我解釋咗俾你聽，但係如果你哋電話有06
或者10或者106、601、107、701或者706、607，呢一啲都係最差嘅號碼嚟嘅，千祈唔好用。你哋記住下，呢啲號碼係唔可以喺一個人身上佩戴。號碼係影響住我哋所有嘅運勢，係佔我哋嘅運勢7成咁多。你諗下，就算大運幫你，你自己做晒所有其他嘢，7成已經可以影響你整個嘅局面。手機號碼喺現代嚟緊呢20年就係咁強大嘅一樣嘢，所以你哋一定要去改好自己嘅劇本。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嚟參加我呢一個伏羲大帝易經數字能量學嘅課程。咁裏面咧就可以詳細教你咧點樣可以改寫你嘅劇本，同埋幫你或者幫你嘅屋企人朋友咧去改寫佢哋嘅劇本，令到佢哋可以過到咧更加開心順利同埋幸福美滿嘅生活。好唔 OK？多謝晒你哋。好，而家到 Pile 3。頭先第二組好好笑啊嚇，搞咗好耐，因為佢哋比較多嘢，所以就搞咗好耐。好啦，咁啊，又洗一洗牌先。好啦，首先呢一組睇緊嘅朋友，佢哋一定有我嘅學生或者有我嘅同學過嚟睇。呢一班睇緊呢個 part 嘅朋友咧，可能即係尤其是對上一個月到而家咧，係咪特別覺得自己咧好似玩咗個過山車咁，好多嘢咧好似大上大落咁樣樣。嗱，話俾你聽，你哋咧大上大落完咧係會迎來好好嘅轉機。你哋先聽我講呢一點，先接收呢個咁好嘅能量信息先。呢個係伏羲大帝同埋我送俾你哋嘅。你哋一定要去連接呢條片嘅能量，就係 by like 呢條片，因為 like 我頭先講咗，先代表你有參與，你唔係第三者。share 埋呢條片俾你嘅朋友或者家人睇。我而家繼續講，你哋經歷完呢一樣嘢之後咧，你哋會成就一個咧係好大嘅事業。你哋個人會聰明咗好多，會叻咗好多，從而咧你哋可以錢生錢，係源源不絕嘅錢啊！嚇，係源源不絕嘅錢咧嚟到你嘅生命。咁啊，呢一個嘅錢你會點咧？你會一部分咧再攞去投資嘅。你會一部分攞去投資嘅，而呢個投資咧，你係會拜咩咧？拜你嘅直覺，拜你嘅直覺咧，攞啲錢去投資，可能就係你喺呢個夏天，當你有咗呢筆錢之後，然後你又可能突然之間經過銀行或者經過一啲鋪頭睇到，哦，我想買呢隻股票，然後就衝咗入去買。就會有呢啲咁樣嘅情況出現，咁我睇下個結果係好定唔好先。個結果係好啊，我想講嚇，個結果係好㗎。你哋做到呢個嘅投資嘅話，結果會係好好㗎。會有啲咩啊？哇，不得了！一定要 like 呢條片啊！你哋一定要 like 呢條片。好啦，你哋會有好好嘅結果喺呢個嘅投資上。你哋咧，又會得到人幫啦，可能你做完呢個投資，你仲得到一啲小道嘅消息啦。人哋話俾你聽咧，應該點樣做得更好。呢個係你哋嚟緊嘅劇本，你哋一定要好好咁樣去接收。然後
你哋咧亦都會透過咧你哋個嘴、你哋把口、你哋嘅講嘢嘅能力，令到咧人哋越嚟越喜歡你。先講呢一組揀得呢一組嘅朋友咧，佢嘅靈性天分咧係頭先我3組裡面咧應該係最高嘅。而家呢一刻嚟講嚇，靈性天分咧係最高嘅一組嚟嘅。你哋揀呢一組嘅朋友，睇一睇先。係啦，你哋咧除咗有好多你哋身邊嘅指導靈或者你哋高維咧去睇住你哋之外啦，你哋本身咧個人都係聰明嘅，係真係聰明嘅。你哋個外形咧係 OK 嘅，係幾好嘅。你哋好有貴氣嘅，即係可能你唔係靚，定係你唔係識得點樣時裝或者打扮，但係人哋都會覺得你好貴氣、好特別嘅一組朋友嚟嘅。而好多人咧都會覺得你嘅魅力咧係好大嘅，大到係點咧？大到你可以吸引到呢啲人去俾呢一啲投資嘅一啲 tips 嚟。你哋諗緊投資未必淨係股票㗎嘛，係咪？可能係你投資你嘅事業啦，可能投資你份工上面啦，投資喺你嘅感情啦，呢啲都係投資嚟㗎嘛，未必淨係話錢先係投資㗎嘛。但係當然，如果你講呢度講錢嘅話，呢度係冇問題嘅。呢度係冇問題嘅，再睇一睇，係啊，你哋咧呢一個嘅魅力啦，你哋呢一個嘅即係口才啦，係會越嚟越大，仲要係持續不斷喺呢一個嘅夏季。夏季咧，即係而家嚟緊呢幾個月咧，對於你哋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好嘅時機。你哋一定要去好好把握呢一組嘅人咧，就係頭先我一開始片頭講嘅，佢哋將會迎接時來運轉嘅嗰組人啊，因為你哋大上大落完啦，後面就開始開掛啦。你咁好嘅能量，你哋真係一定要收，一定要連接啊，知唔知啊？呢一組嘅朋友，我哋再睇一睇啊，我哋再睇一睇，你仲有啲乜嘢豐盛嘅嘢可以收到啊？好冇？咁啊。哇！你哋咩事？乜嘢事？乜嘢事啊？全部都恨拍拖嘅。頭先有一組又係，你哋又係你哋呢個夏天啊，好想拍拖嗰啲人，唔知咩事？唔係通常即係 Christmas 嗰啲先想拍拖嘅咩？大時大節先想拍拖，原來夏天都咁想拍拖啊！嗱，會有呢啲一夜情嘅出現啊！一夜情頭先我解釋咗啦，就係講緊咧未必淨係話要發生關係先叫一夜情嘅，有可能咧係你即係同佢傾下偈啊，嗰一晚識咗，但係大家就不了了之，呢啲都可能叫做一夜情，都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嘅。咁本身其實你哋都想㗎咯，所以都冇乜所謂。然後咧係啊，講嘢特別多，特別好傾啊！你同嗰個一夜情特別好傾，即係個啱傾嘅一夜情添啊嚇！咁當然都有可能會成為朋友嘅，但係我呢度睇到嘅就係一啲霧水嘅偏桃花多啲嘅一夜情嚟嘅嚇，就唔係太正姻緣嚟嘅，即係未必會同你即係長手嘅一個人嚟嘅。不過你哋夏季好似好想得到，咁俾你哋得到咯，係你哋嘅高維俾你得到，係你哋嘅指導人俾你存在，俾你哋得到，甚至係你個祖先俾你得到嘅，咁都冇問題嘅。咁因為即係呢個係每一個人嘅自己嘅選擇啫，係咪？但係你哋呢個夏天咁都其實都已經係好好啦，即係你哋本身就已經有貴人嘅賞識幫助，然之後有投資運，最後仲要得到即係一個偏桃花，一個嘅魅力又提升啦，然後你哋嘅偏桃花又會出現啦，有一個有可能拍下拖嘅機會啦，或者係散拖又好，一夜情嘅一個發生感情嘅機會又好，咁都好似咩都有嘞噃。咁唔好咁貪心啦，咁嚟到呢度算啦，好嘛？因為都好多謝你哋，好開心。你哋收到一個咁好嘅能量，記得一定要連接呢一股嘅能量啊！雖然我頭先咧講到有啲嘢好好啦，但係如果咧你哋咧個電話裡面咧，譬如係81結尾啦，或者裡面咧係出現201啦，頭先我講過嘅大上大落啦，甚至係80
啦、708咧，呢啲電話號碼咧係絕對唔可以更新嘅，因為手機號碼咧係連接住我哋最多個人信息、身份嘅一串數字，最深嘅一串數字。點解我會能夠喺個牌度就咁睇到咁多嘢出嚟呢？因為佢好深，所以我睇到咁多。如果係咁嘅話咧，你哋一定要去上我呢一個伏羲大帝易經數字能量學嘅堂，咁你先可以咧改寫你自己劇本，因為佢裡面佔嘅比重，例如一個嘅劇本、一個嘅手提號碼，呢8個字其實佔咗我哋喺嚟緊呢30年、20幾年、30年7成嘅運勢，而佢會越嚟越增長添。所以你哋咁有靈性嘅一班人，你哋點可以唔即刻嚟學呢？好啦，咁啊多謝晒你哋，咁我哋下次見啦，一定要接收呢股好嘅能量，祝福你哋，拜拜。